一方面都弱過男仔先。Yeah，我係咁樣講啊。嗱，點解上帝要創造一樣嘢，即係創造一樣生物，佢任何一方面都弱過男仔先？冇理由噶嘛，冇理由要創造呢樣嘢噶嘛。佢創造咗嘅 example 就係動物，咁動物有咩用啊？就係俾我哋食，俾我哋利用啊嘛。咁既然我哋喺食物鏈嘅最高層，就自然有責任去利用呢啲所有嘢咯。但係而家佢哋嘅行為咧係違反咗上帝嘅旨意，因為女仔係 overall 全面都係弱過我哋 weaker 定我哋，但係而家喺個社會度係有更高權利俾我哋。所以其實可能世界末日嘅。Facts. Speaking facts. So many facts. May God have mercy on my soul.喂，呢個幾好笑喎！我嗰時冇反應嘅。你睇，呢個例子咪就係你睇一啲踏上錯誤路軌嘅人先會同女仔一齊玩。你睇樓下嗰個同一個 less superior 自己嘅人玩，你睇佢而家搞成點，變到基佬咯。哦 All because 佢違反咗上帝嘅旨意。Are you okay? Do you need a hug? 唔係啊，我係清醒咗啊，而家係。哦，你 open 咗你嘅 third eye。Welcome to the real world。其實唔覺得咧，人類好神奇嘅，認真講。即係咧，由乜撚都唔識咧，語言都冇一樣嘢啦，發展到而家有科技呢樣嘢，其實 insane。我唔使咁樣 impress 我可以用一嚿 meat 喺我嘅 head 入面，可以控制到我嘅 fingers，我已經覺得好 nuts 嘅啦。咁呢個 appreciate God 應該要。Yes, I appreciate God very much. 可惜 God is fake. God is real. God is great. Only thing is real 係啲 ancestors from Africa. Oh shit！ 我呢個中伏。Equality 呢個諗法咧係降低，即係我哋人類一直進步緊㗎嘛。因為呢樣嘢就令到我哋人類退步緊。啱啊！你睇下而家啲 feminist，你睇下 Disney 揾啲黑人過嚟做啲乜柒嘢。其實我好認真講咧，冇 friendly fire，黑人我係好唔鋸咧，點解嗰個 fucking mermaid 咧係要 black 嘅真係？我試下將蝙蝠俠變 black 睇下啲人講咩。我幾型。你望唔到佢喎，一啲都唔型。你知唔知點解蝙蝠俠係要 white 要突嗰個口出嚟？啲警察先知㗎。咩啊？你知唔知點解蝙蝠俠要突嗰個口出嚟嘅？嗰個位唔可以揞住佢嘅，因為佢要俾啲 cops 睇佢係 white 唔射佢嘅。快點！God is real 係報應嚟嘅。有
我都幾想 God 係 real，尤其是 Christian，the Christ，the Holy Spirit。係嘅話，我可以上天堂，that would be lit。唔係咯，就係冇理由唔相信 God 唔係 real 咯。點解？即係你冇任何 downside 㗎嘛。係，但係佢 prove 唔到俾我睇佢嘅 existence 啫。佢 prove 唔到俾我睇佢嘅 existence 啫。其實咧，知唔知點解咧？啲監獄嗰啲裏面嗰啲人咧，即係有好多入咗監獄嘅人咧，之後都信咗神。因為佢哋悶得滯啊！我聽唔到喎。係啦，係佢哋嘅所謂信神係佢哋嘅 mental 嘅 redemption。我明，但係都即係佢哋呢樣嘢會搞到佢 as a better person 或者佢一個 religion，但係唔代表係真㗎嘛。係啊，都話信神冇壞處。係，我知信神冇壞處，但係都唔代表佢真啫嘛。信神係好嘅，其實，但係佢都係假。Sorry, Jesus。要好理性咁信神咯。要好有理性咁信神。好難講，因為如果你好 blindly 咁信神咧，邪教呢啲嘢冇法。Precisely。即係譬如你好相信，你好相信女仔應該同男人一樣嘅，咁而 equality 咪就係邪教咯。邊個相信 equality 或者 feminism 就係邪教咯？我煎嘢先啦。